大家好，又到英倫搜查官嘅節目時間啦。大家好啊。就今日咧就係11月30號啦。就星期日。大家可能喺香港嘅朋友，或者係身處喺全世界嘅朋友，可能都知道，即係早幾日啦，香港發生一件慘劇啦吓。亦都係即係奪去咗而家再多啲啦吓。146人嘅性命。其實亦都有啲仲係仍然揾緊嘅，可能就係未聯絡到嘅。所以其實都呢件事，我諗大家都好唔開心啦。所以過去咗幾日都其實個心情都係麻麻地啦。亦都即係都冇乜心機去即係做平時嘅日常嘅嘢啦。可能大家觀眾或者喺電視機旁邊嘅你，可能都有同樣嘅感覺。但係就日子繼續要過嘅，亦都要面對未來。所以我哋都要即係即係紀念即係離開咗個人啦，亦都要守護住，或者我哋要為一啲仍然即係幸存嘅，或者佢哋嘅家屬咧，就獻上我哋嘅祝福啊！希望佢哋繼續去堅強地活下去嚇，咁同埋就希望可以有一個好嘅居所啦嚇。即係而家居所冇咗啦，希望睇下有啲咩嘅情況可以令到佢有一個好嘅居所俾佢哋啦嚇。OK，收拾心情啦，但係都要面對我哋嘅生活，亦都要收拾心情。波亦都要繼續去講啦，係咪？即係作為一個曼聯台，亦都要繼續去即係跟進曼聯嘅消息啦。亦都係之前亦都抽到即係作客嘅波飛，所以亦都同搜查隊今日都係揸車入咗去倫敦嘅南部。有個地區叫 Croydon 啦，如果係英國嘅朋友應該知道 Croydon 喺邊啦嚇。Croydon 嘅好嘅地方就在於有宜家家私啦，有茶飲啦，有中式嘅超市啦。亦都係即係點講咧？買餸啊都好方便嘅，同埋就附近亦都有好多香港人即係居住嘅一啲區域啦，包括係 Sutton 啊。Kingston 啊咁樣，其實或者 New Modern 啊嗰個幾抽嘅一啲城市咧，都係好近 Croydon 嘅。所以其實亦都有啲朋友咧就都會捧水晶宮嘅，因為都係近啊嘛，係咪？所以亦都我有啲朋友唔捧曼聯嘅，有啲係轉去捧水晶宮，因為佢住得近啊嚇，覺得嗰隊波係自己嘅一隊local 嘅球隊。當然係住 Sutton 嘅朋友，梗係支持 Sutton United 啦，係咪先？佢亦都有隊波嘅。係啦，都係揸個車入去啦，亦都係又撞到喺曼城特登揸車落嚟嘅曼聯嘅幹事啊，過馬路都撞到啊，真係即係喺曼城就撞唔到啊，反而喺水晶宮嘅賽場就撞到佢啊，佢好犀利啊，即係我諗佢揸咗都4-5個鐘落嚟嘅嚇，亦都係場波係開好早啦，所以其實佢應該好早起身。我哋都其實都要9點鐘到開車啦嚇，亦都係早啲泊低架車，同埋就揾嘢食嚇，亦都喺球場對面咧有一檔幾好食嘅餃子嘅。如果大家有興趣下一次又作客去水晶宮又想揾嘢食嘅話咧，不妨喺下邊留言或者你可以私信我，我就話翻俾嗰間，即係話俾你聽嗰間嘢喺邊度，同埋都幾好食嘅。其實係我利物浦嘅朋友介紹我，因為佢有一次睇利物浦作客水晶宮咧，就話嗰間嘢好好食。咁所以咧嗱，利物浦嘅朋友咧都可以即係結識下嘅，亦都係有陣時有啲好嘢咧會介紹俾你嘅。尤其是即係對住一啲共同嘅敵人啦嚇，水晶宮專殺利物浦啊嘛。但係咧
我哋都係啊，其實利物浦都係專殺我哋嘅。過去嗰咁一兩季，其實我哋對水晶宮都冇乜好日子過，包括喺主場亦都輸過俾水晶宮。咁啊，亦都係我上一次作客睇水晶宮咧，都諗住攞3分嘅，點知臨尾香咧就俾奧利斯啊，如果冇記錯，咁亦都係臨尾係俾佢一個嘅罰球就入鬼咗，搞到1-1嘅。咁所以嗰場波就贏唔到啦嚇。咁但係咧，小弟同阿搜查太咧，其實近呢一兩季，即係特登要抽作客波飛而又睇到嘅咧，都似乎暫時係勝出率咧係100% 嘅。咁包括就係、作客曼城啦，阿麥嗰球咧，記唔記得啊？馬天尼斯一斬，然後阿麥繞過艾達臣，然後就入嗰個波咧。如果大家仲記得嗰場波嚇，咁啊曼聯係贏波嘅。咁啊嗰次特登揸下車上去睇場作客曼城嘅比賽啦。咁另外亦都係去過酋長球場，咁都係嗰場應該足總杯巴伊迪爾未勇救12碼嘅，係咪？咁亦都係嗰場波咧，亦都係入晒腦啦，已經係好振奮，亦都係坐喺作客球迷區，唔係坐係企啊，3場波都係企足成90幾分鐘啊！今日都係企嘅，基本上咁，但係咧，你知道水晶宮個場仲煩嘅意思係咩咧？就係因為咧佢每一級咧係叫做咩？距離好短啊！即係話咧，你係會見到前面嗰個人個頭嘅。咁如果你個個企晒喺度，阿搜查太又唔算話即係好高啦嚇。咁基本上我都睇唔到，所以其實搜查太都幾辛苦。基本上都係好難先睇到。咁啱前邊咧就唔係企滿晒，咁啊見做係疏啲嘅情況底下，喺條罅度咧可以睇到啲。同埋今日入波全部喺晒我哋嗰邊。今日係水晶宮1，我哋2啊嘛。3球波啊嘛，3球波都喺晒我哋呢邊嘅，咁所以咧都叫做睇到啊，即係唔係喺我另一邊，因為其實今日咧我哋 sorry 再講一次，我哋企嗰個位咧，其實就係面對住個太陽，基本上我哋成日咁擋住個太陽睇波啊，所以係好辛苦啊，同埋就個太陽咧係基本上係由開波到完場都仲喺我哋前邊嘅，所以咧如果大家現場睇電視機咧，都見到係 fog 得好犀利嘅電視機咧係。影響得好緊要，係白晒，突然間 fog 咗有層霧喺前面，因為其實太陽光嘅即係折射咧，令到個鏡頭 fog 晒啊，大家睇唔清楚。咁所以我哋睇波亦都好辛苦嚇。咁所以就係啦，今日就叫做又去到現場，又可以同一班嘅球迷一齊係唱歌，其實都分咗好多飛俾我哋曼聯嘅作客球迷。咁都唱歌唱到由頭唱到尾啦，所以你聽我把聲咧都有啲唔同咗啊，沙咗啦。其實翻到嚟不斷去飲水啊，灌可樂啊，咁樣希望把聲好翻啲。咁但係都冇啦，把聲都係冇咗噶啦，已經嚇。難得啦嚇，上半場落後，然後下半場追翻2球，呢個都係即係同曼聯平時嘅波唔同啊。即係通常上半場打得好，下半場熄機啊嘛。咁今日就反而就唔係嘅，今日就叫做下半場可以反勝翻水晶宮咁樣嚇。OK， 好啦，多謝大家嚟到呢個頻道啦，講咗好多嘅開場白啦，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因為其實即係作客唔係成日都有得入去噶嘛，咁俾我講少少作客嘢，都希望大家覺得開心啲啊，係咪？同埋就可以即係為即係大埔嘅火災，咁亦都講翻少少小弟嘅一啲心聲啦嚇，同埋亦都係嗰句啦，希望大家就 move on。如果你真係唔想再睇啲社交媒體，你可以擺埋喺一邊先。咁當然我就唔會繼續勇敢面對嘅嚇，咁因為其實日子要繼續要過啊，大家勇敢啲嚇，即係當其他人幫唔到啲即係例如話啲可能啲叫支援未到，或者其實支援講完又唔做嗰啲咧嚇，或者基本上講咗等於做咗嗰啲咧嚇，咁其實都未認認真真落到嘅，去啲災民手上咧，咁其實大家都希望就互相幫助啦嚇，咁其實都係要靠大家民間自發噶啦嚇，而家大家努力啲啦嚇，互相幫助。OK， 好，咁亦都係準備咗啲資料同大家講一講嚇，咁就節目內容豐富噶嚇，咁亦都係用心機製作，咁希望大家支持，咁同埋就近排可能真係少咗節目啦，抱歉嚇，因為其實就趁住國際賽週，我都要有啲工作，影相嘅工作要做，咁所以去咗巴黎一段時間嚇，咁所以翻到嚟咧都係趕緊啊，尤其是12月個賽程亦都密翻噶啦嚇，咁我睇過都有成6場波12月，咁所以咧就成個12月咧，即係天氣凍，咁少啲 job 噶啦嚇，咁實在係少啲 job 嘅，咁最多係影下啲即係
聖誕燈飾啦，去倫敦嚇，咁但係就少啲 job 嘅嚇，咁之前做晒啦已經嚇，努力地做晒。咁所以12月就盡量睇多啲波啦嚇，咁亦都係喺屋企執多啲相啦嚇，咁啊做翻啲 internal 嘅嘢啦嚇，咁所以就係嘅，咁就今日就場波要同大家講一講啦，咁希望大家支持啊，成為會員是打邊啦嚇，咁有個 QR code，咁亦都希望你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啊，咁啊希望你留多啲 comment，俾個 like。YouTube 會派俾多啲人聽，俾多啲人睇，咁自然咧小弟嗰個嘅廣告嘅分成嘅收入咧就會多翻啲噶啦嚇。如果唔係咧，就會係一個好低嘅水平，即係基本上都唔夠 cover 啲 software 啲 cost 嘅。希望大家幫手啊嚇，真係都經營非常之困難嚇，咁就係啦。希望我可以繼續撐落去啦嚇。OK， 好，咁就開一開先呢一版係嘛 ？OK， 呢度將我變細啲啦，不如 OK。好啦，咁我就會今日就 cap 咗啲圖啦，因為其實就咁講翻我自己 drop 咗啲錄視咧就唔夠嘅，咁啊即係有翻啲圖啦，咁啊我頭先用咗少少時間，用咗10分鐘到啦嚇，咁啊就 cap 翻晒啲圖出嚟啦，咁啊唔係播住條片咧，應該就冇事嘅嚇，咁我就 cap 圖嘅啫嚇，咁我哋就逐分鐘去講啦，其實就1分鐘咧啊，其實我哋都有啲險象嘅喺，即係我望過去另一邊啊，其實即係非常辛苦啊，差啲就諗住，咦咁快入波而我睇唔到，唔通咁啊？其實就係有啲險象嘅。卡斯米路喺即係水晶宮嘅禁區裏邊咧，都試過連環咁樣咧，就係想送個波入網啦。咁最終就軒達臣咧，亦都係擒得住個波，咁所以就冇喺1分鐘嘅時候咧就開紀錄啦嚇。咁啊諗住，咦唔通又咁神奇啊？快起上嚟又好快啊！咁樣就自己嗰就冇嘅嚇。咁啊去到13分鐘咧，就對方亦都係玩手榴彈，因為其實兩隊波我喺賽前喺嗰個球場外，我咪做咗個直播嘅，大家有興趣可以睇翻。咁就亦都有講啦，佳士拿同埋艾摩廉都係打一個3-4-2-1嘅陣式，所以兩個亦都好相似，甚至連啲手榴彈掟入去咧都有啲似嘅。即係其實我哋後尾亦都用大樂字好多個手榴彈掟埋去即係禁區裏邊啦，對面亦都係嘅，亦都係將個波由禁區一嘢掟入去咁樣嘅。咁啊呢球波其實13分鐘咧出過一個險象嘅咁樣，咁啊就輾轉個波就碌咗去禁區頂無人看管嘅和頓嗰度咧，拉一個好行嘅波。咁啊但係因為個波拉得太行咧，亦都射得太正啦，就啱啱拉文斯就企翻喺龍門嘅中間，咁就好輕鬆啦，咁啊叫做擋咗呢個強烈嘅射門啊，咁就接住啦。咁但係其實咧就頭嗰10幾分鐘咧，就其實水晶宮係做得非常之好，同埋咧。一陣間都會講下，因為其實中場嗰2位球員咧，雖然佢今日埋單計數嘅數據咧好差，但係其實頭嗰10幾分鐘咧，嗰2位嘅中場球員咧係完勝我哋2個嘅中場球員嘅。即係如果你話對翻位，頭先我講啦3-4-2-1，大家係好似一個陣，好似之餘就係2個中場咧都係好類似嘅球員，包括和頓就同卡斯米路啦。連田大地就同阿班奴2個亦好似嘅，係好大段時間。如果大家有睇翻場波嘅開段咧，你見到和頓係都幾針對住阿班奴，都幾多嘅即係埋身嘅動作啊，跟住佢啊，甚至亦都去搶佢嘅波啊咁樣。就算佢搶唔到咧，阿日本仔咧，阿連田大地亦都埋去搶埋一份嘅。咁所以咧就上半場佢哋係基本上喺頭段咧。呢2個中場球員係刷晒啲數據㗎啦，咁就好多個 number 就係嗰段時間刷翻嚟嘅，咁但係到後段時間就冇晒嘅，甚至呢2個球員後尾都要被換走添，咁所以其實就呢2個球員喺上半場係幾搶鏡嘅，我都同阿手柴太講，嗱雖然你睇唔到啊，俾人遮住晒，但係我就同佢講，喂，今日我哋中場有啲受壓喎，似乎對面嗰2個真係幾 smart 喎，即係和頓同埋係阿日本仔，又係有和頓。亦都係不斷傳有好多大球會，包括我哋曼聯咧，都對佢好有興趣，亦都有傳就係話，喂，佢直情可以頂埋班奴個位啊！即係話當阿班奴講咗幾個轉會窗都話，喂，沙地揾佢啊，出到好高嘅價錢啊咁樣。如果班奴走就要揾翻個人去頂翻佢啊。其實到而家都係㗎，嗰個嘅成個古仔仍然喺度嘅，即係包括和頓啦，水晶嗰個和頓啦，即係今日呢個和頓啦。或者森林嘅安達臣啦，又或者係呢個 Brighton 嘅巴里巴啦，咁都係呢3個嘅候選佳麗咧，永遠都會喺個報章嘅頭條嗰度咧，就話喂，如果班奴或者卡斯米路有咩嘢
即係離隊嘅情況，咁就可能呢3個就會即係曼聯就要需要用錢去買一個新嘅防守中場，同埋或者係個能夠派牌又上又得落又得守又得一個好全能嘅中場咧，就係要揾呢3個人啦咁樣啊，亦都有講文奴可能亦都未必能夠去升任作為般奴或者係卡斯美路個代替品嘅情況底下，甚至文奴亦都不斷又講話要去尋求1月可能外借去揾上陣機會，希望打到世界盃等等，所以都有好多嘅可能性。咁所以其實今日和頓咧係都叫做喺即係前段咧係踢得好鬼醒神嘅，所以我都係將我隻眼亦都不斷擺喺和頓身上。咁亦都係啦，嗰球波亦都諗住，哇！佢咁樣拉爆，其實佢亦都好。其實佢踢波幾鬆容嘅條友，即係你見佢好似漫不經心咁樣咯，但係又踢到啲波，亦都係搶到啲波，幾輕鬆嘅，或者可能真係主場嘅關係咧，或者而家其實佢中間差唔多係佢踢晒，亦都隔離亦都有個日本仔啊，連田大地幫佢執漏啊、跑腿啊啲嘢，都亦都做咗好多。你見到佢哋兩個都係通常都係孖寶出現嘅啊！呢度後邊咧就部署兩個啦，阿和頓石、阿日本仔就喺隔離。前面仲有幾個啦嚇，包括嗰陣時仲有生啊、馬迪達啊嗰幾個都仲喺度，仲有10號仔啊、賓圖亦都喺度嚇，咁所以都幾多人嘅喺前面。如果佢要教炮或者要將啲波運上去，或者做啲急勁嘅傳波，其實就係和頓可以做呢樣嘢。我哋輸咗球12碼，其實某程度上又係中間打斷咗，而喺和頓揾咗個直線直插入去俾阿馬迪達，然後就約羅。即係叫做甩咗位要跑翻去追嘅時候咧，亦都係有啲狼忙嘅情況底下就輸咗嗰12碼嚇，咁或者我哋去碌快少少啊。咁其實就未出12碼之前咧，亦都係有呢個咁嘅唔好彩嘅情況嘅。咁當時亦都係啲軒咧將個波咧就係斬上前場，咁啊地治已經係頂贏咗阿馬迪達噶啦。咁點知呢個波就彈咗去約羅嘅腳下，點知個約羅就腳困腳啦，個波啊碌咗喺前邊，咁馬迪達就喂冷不提防，你將個波踢前嚟，咁因為我喺越位位置都冇問題啦，咁我未去有個單刀嘅情況啦，馬迪達，咁嗰球波就射歪嘅啫，否則其實咧就嗰球波應該係領先嘅，基本上係都幾兇殺，但係約羅亦都係鍥而不捨啦，咁追翻馬迪達啦，亦都係嘗試去俾咗壓力佢，唔好俾佢咁鬆容去射門啦。咁結果真係射歪嘅。其實拉文斯出嚟封咗位，亦都有幫助嘅。焗住阿馬迪達要係將個波即係踢得比較邊啲啊。咁所以其實咧，都要俾翻掌聲呢兩位球員。就雖然約羅今日去到賽後係笠住個頭咧。即係佢成班行埋嚟同我哋班作客球迷去即係叫做道謝嘅情況底下，但係約羅係笠住個頭噶，嗰刻我喺度望落去，喂，做乜鬼笠住啊？喂，碌翻出嚟睇下邊個，咁後尾阿萬字就行埋去咧，就叫控一控佢，喂，醒啲啦，所有人打用咪，唔好意思啊，各位朋友，突然間你把可能啲個咪突然間響，你個 speaker 突然間大聲咗，我隻手瞓咗落去，就係阿萬字瞓落去啊，約羅個頭度，喂。唔好咁啦，醒神啲啦，贏咗波啦。雖然你好責怪自己，咁啊，其實佢已經可能因為第2次犯錯，因為上一場對愛華頓咧，亦都係個即係唔好彩地啦，個波踢唔走，俾阿德斯貝利荷爾一拉個靚角，咁啊輸咗嗰場波啦。咁所以其實佢嘅信心係喺一個比較低嘅位置，亦都係因為。有呢啲犯錯啦，無論係呢個嘅單刀啦，又或者後尾即係嗰球嘅即係失誤啦，要去追翻，然後又狼忙地攞即係出腳啦嚇，咁但係即係令到佢係即係個信心去到低位，亦都後尾係阿摩連亦都係覺得係喂佢可能信心唔係好夠喎，如果咁樣攞個波。騰震嘅話點算咧？咁不如就換走佢，咁後尾就換走埋佢坐喺 bench，然後就都幾落寞啊，遮住自己啊，有個擰晒頭啊咁樣。咁所以後尾我諗萬字都見到，喂，贏咗波啦，醒神啲啦，希望能夠扶翻佢起身啦。因為其實仲有成季流長咁多個比賽，只係第13輪嘅比賽，有成38輪，咁你咁快又信心低谷唔得噶嘛，所以亦都係希望呢位後生仔20歲嘅後生仔，啱啱今個月。11月係生日，13號生日，咁啊啱啱20歲，咁啊希望佢能夠信心可以翻嚟啦嚇，咁其實隊友亦都幫緊佢嚇，咁啊呢球波亦都係啦，喺有啲險象啦，其實當時就阿般奴扭失波嘅，咁跟住達洛治翻嚟諗住追翻人，點知撞埋般奴度，
我睇到話死啦，空哇，完全空晒啊，大佬。咁啊隻翼隻閘位啊走上嚟，咁啊出個波啦。咁啊拉文斯係打手錘嘅，打手錘，然後咧後邊咧亦都係有10號仔啊賓圖射嘅。咁當時就約羅同埋拉文斯亦都係盡量去收窄個角度，同埋就睇下點樣擋到佢嘅射門啦。咁亦都係可以化解到噶約羅。咁所以其實都有啲好嘅嘢要讚翻佢嘅，亦都真係要讚嘅時候要讚啦嚇。咁亦都當然有失誤，都係要睇下點樣去總結經驗啦嚇。呢球波都係啦，其實就係話頭先32分鐘啦。咁啊，其實和頓咧就係中間咧就見到前邊咧，亦都係見到阿馬迪達咧係喺啲盲眼位度出現嘅。咁所以咧一個波就係一插落去禁區裏邊呢個位，哇冇啦，劏晒。當時咧，亦都可能因為阿約羅見到，喂，般奴又喺度，卡斯美路又喺呢度，哇死啦，壓埋喺度，喂冇晒人喎。如果湯穿嘅話，後邊咪剩翻迪列治同埋阿蘇爾，咁佢一定要追翻去啦。佢亦都唔知道阿達洛治會唔會翻去噶嘛。咁所以一跑嘅時候，佢就喂見到喂唔掂喎，要殺落去啦。咁點知就腳困腳啦。咁啊對方馬迪大好鬼醒嘅，跳到好高啊！咁啊，全宇宙都知道俾人嗨到啦嚇，咁啊嗨啦，咁就12碼啦咁樣。咁但係呢個12碼咧就有個叫做小插曲啦。首先咧就射入咗嘅，咁啊射去拉文斯嘅右手邊嚇，咁啊入咗啦。咁但係後尾就話 VAR 撳掣，就話喂好似踢咗兩腳喎，好似乎就馬迪達隻左腳首先踢咗個波，然後右腳先射中個波入網咁樣。咁啊後尾就全宇宙都覺得喂。咁啊冇嘢啦，你啊仲唔係衰咗咁樣？我點知係 retake 喎？啊咁 retake 一陣間我會講下點解會係 retake 啊？咁而陣間我會講翻條例，或者係因為艾華利斯啊，如果大家仲記得啊，咁啊係即係歐聯嘅比賽啦，馬體利體育會咧，咁啊見到係艾華利斯咪曾經就係兩腳嘅入咗噶嘛，但係後尾就係因為呢一個波唔入咧，就後尾就馬體會就上訴嘅。咁後尾咧就有啲事情咧，一陣間我去到後段先同大家慢慢講。啊，總之就 retake 啦嚇，咁 retake 又入，咁啊射翻去拉文斯嘅左手邊啊，頭先射右手邊，而家射左手邊。咁啊，首先就俾啲水晶宮領先啦，咁樣。咁但係其實就水晶宮，你話好入肉就係嗰頭先我講嗰啲唔好彩嘅。例如話約羅嘅唔好彩困到佢腳，然後俾佢射到波啦，或者般奴甩咗波，然後有個好空嘅位俾佢射啦。咁所以都係嚟自呢啲攻勢。咁但係之後咧就唔算太多攻勢啦。同埋去到下半場咧，我哋亦都好快咧揾到一個逆轉嘅機會，就係亦都係一啲啊唔好意思啊，把聲真係差少少，飲啖水先。飲可樂唔好意思啊。好啦，54分鐘有個好快嘅一個轉機，就係因為嚟自一個罰球，咁啊般奴亦都係揾到阿石斯，石斯亦都係喺一個 onside 嘅情況，因為其實中間幾個水晶球員係包晒噶啦，咁咧就佢亦都係控個波啦，就推去即係較為邊線嘅位置啦。咁其實嗰個位都係非常之窄嘅角度嚟嘅，咁啊一個轉身咧就將個波就射咗去軒達臣嘅格拉底。然後穿過去格拉底咧，就喺個網仔入咗啊！呢個波咁真係幾高難度，我諗叫阿石斯射多次咧，都未必可以射得再入多次啊！咁啊，石斯亦都做翻佢嘅招牌動作。咁啊，其實賽前我喺場外亦都有講啦，上一場石斯去出任正選咧，係有好多朋友都話哇好災難性喎，喂好似好耐冇踢波。咁事實上係嘅，上次對愛華頓嘅上半場咧係好差嘅。但係我亦都喺上次節目或者係今日亦都有講到，石斯其實喺上次愛華頓下半場係一路咁改善緊，改善到其實好似突然間好似入翻局咁樣啦已經。所以其實今日咧我亦都係對佢幾有嘅期待嘅，因為上場開始見佢嘅狀態喺下半場翻嚟啦。咁所以今日亦都我希望佢有好表現啦嚇。如果唔係就真係好難服眾啊！好多曼聯球迷都會覺得佢喂唔掂喎，1月。放翻去意大利啦，咁樣話羅馬又要，邊隊又要咁樣，咁啊！但係而家喺冇前鋒或者冇好經驗少少嘅前鋒，即係輔助嘅情況底下，古亞亦都
即係希望佢快啲翻嚟啦。如果真係冇古亞喎，冇石屎高啊，其實冇石屎高先係嚴重啲，因為石屎高聽講可能仲會再耐少少。咁你古亞翻嚟都係可能同阿萬字爭位嘅啫，但係你前面正中鋒嗰個位其實就係石屎高啊嘛，係咪？咁而家石屎叫頂一頂嘅啫。咁但係今日咧，雖然後備係冇啊 Obi Martin。咁但係其實 Obi Martin 係有跟到大隊落嚟倫敦嘅，咁但係今日係冇擺後備，咁所以其實如果真係往後想俾多啲機會嘅話咧，即係如果你要多一個9號位，即係假設啦，我希望我唔會噏中啦，即係假設連石獅都啞火嘅情況，你點變咧？即係如果今日我喺度諗，如果今日石獅係冇料到嘅話，一路未 before 呢一球或者呢球之後，當呢球唔入，佢後面都冇料到嘅話，可以點變咧？其實我一路諗㗎，一路諗下點變咧？唔通即係揾阿 Shaq Lacey 出嚟 ？Shaq Lacey 都係一個10號位嘅球員啫，咁但係又未必會變到成個嘅戰局㗎嘛。如果你仲係要一個正或者一個9號或者一個 force line 或者係石獅成日講自己係9號半嘅球員，冇一個9號半或者冇一個9號球員。咁點搞咧？其實我一路諗緊呢個問題嚇，咁如果要變啊，一路喺半場或者我未入呢球之前，我喺度諗緊可以點咧？又冇Obi Martin 喎，咁唯有就打無鋒陣，可能你擺多 Shaq Lacey 入嚟嘅啫，最多係咁。否則咧，如果唔係就冇乜進攻嘅板斧，因為你文奴又未必咁快，或者你唔會擺文奴，或者最多你就擺文奴或者烏加迪入嚟拱阿班奴去打前面打 force line 嘅啫。否則其實就冇一個變化喺度，所以我期待如果你話之後仍然冇古亞冇石獅高嘅話，你擺得 Shaq Lacey，你試下擺埋 Obi Martin 咯，即係你多個選擇都好啊咁樣。而家可以擺好多球員喺度噶嘛，你唔使擺馬拉斯亞噶嘛，你擺 Licha OK， 但係可以唔使擺馬拉斯亞噶嘛。雖然馬拉斯亞都係夠有一隊操練，有好嘅狀態，咁但係如果你要入波嘅話咧，你應該係擺多啲前鋒球員，就唔係擺晒成紮後位喺度啊嘛。又有希雲，又馬拉斯亞，又馬天尼斯咁樣成紮喺晒後邊，係咪要變下咧？咁樣即係我好期待Obi Martin Chido Obi Martin 可以有機會，因為其實你見佢一路都冇乜機會啦，同埋而家即係唔夠前鋒嘅情況底下，係咪都要擺下咧？咁啊，呢個我提出呢個問題，咁啊往後希望有機會見到 Obi Martin 可以擺後備咯嚇。呢個就係波啦，呢個就係啦嗱，咁幾位水晶宮球員就企晒喺後少少啦，咁石獅就係後發先至嘅，後邊先至炒入去嘅啫，咁所以踢個波嘅時候咧，石獅係一個 onside 嘅位置，所以呢球係入球有效冇問題，就係呢個啦，哇轉身射個3分波，咁喺軒達臣嘅格拉底入咁就冇人加腳噶，唔使噶啦直接將個波擺入網仔。咁去到63分鐘咧，其實過咗都係講緊9分鐘嘅時候啦咁亦都係攞到另一個嘅罰球機會咁當時就班奴同阿曼治就老有鬼喺度搞震咁樣啦。咁後尾就阿班奴咧就唔射，細腳就俾咗阿曼治。曼治咧又冷不提防咧，全宇宙我諗佢條人牆咧都估阿曼治會燙角或者磕角，因為嗰陣時個太陽咧其實就對軒達臣係一個不利嘅位置嚟嘅。咁所以如果啲波係嘅話咧，分鐘啊 Deni Henderson 分鐘睇唔到嘅，咁所以大家都估佢會射高波，甚至人牆亦都覺得佢會射高波，而 D 軒亦都覺得人牆保護咗我嘅右邊嘅柱位，咁我咪其實就睇翻有陽光嗰邊嘅我嘅即係天天殺人嘅左手邊嘅位置就算咯，咁冷不提防就萬字就射翻個地波。穿過人牆，咁當然石獅亦都喺個人牆度搞震啦，咁導致到呢度係一個空晒嘅位置，射地波佢跳啊嘛，咁射地波碌去啲軒達臣嘅右邊，個冷不提防就射翻佢嘅反方向，咁所以就摸唔到，亦都係射得好窄嘅角度網仔入。嗱，如果睇翻呢個角度就更加清楚啦。咁當時就兩個球員都係跳起咗啦，石獅係閃開咗啦咁比較高嘅馬迪達企咗呢邊咁所以都幾奇怪嘅水晶宮今日咁後尾仲換走晒啲主力球員添，所以其實佳士拿係咪有啲投降嘅意味咧？或者係咪都係生態平衡嘅 order 又啟動咗啦？唔知咁所以就呢個波亦都係射得靚嘅，亦都係好乖巧嘅萬字咁射翻一個
網仔啦嚇，咁啊即係鼓勵唔到啦嚇，射翻陰陽位嘅呢一邊啊，唔係射翻個暗位啊，就唔係 curve 個波去遠處嘅陽光嗰邊入啊，咁啊入咗非常之開心啦嚇，亦都係小弟喺節目開始之前又俾咗條片大家睇啊，咁啊大家可以繼續欣賞下嘅。咁亦都係後尾亦都賣下手榴彈啦，咁啊掟個波入去，呢個係講緊1分鐘啦，即係呢個係呢個1分鐘啊，去翻呢一個 page 啦，咁你其實應該係調翻去嗰邊嘅。Anyway，咁其實咧官方嘅精華去到呢度嘅啫，咁但係其實又唔止嘅。如果你睇翻嗰個進攻 momentum 呢個 page 咧，嗱，我哋鏡頭嘅右手邊啊。你見到咧入咗2個波之後咧，曼聯入咗2個波之後咧，其實都有一段時間對方係有啲反擊嘅機會，但係唔多嘅。我哋都冇乜食驚風散嘅。咁反而後尾我哋不斷喺度唱歌咧，就其實希望能夠有多啲嘅入球出現嘅。咁啊結果就冇啦嚇。咁啊後尾亦都係換走埋阿密同埋係安保姆啦嚇。咁亦都係阿密跑出去嘅，但係安保姆慢慢跳出去嘅，好醒嘅嚇。咁啊亦都係。呢個係差唔多去到完場嘅時候啦，咁啊亦都係即係收割嘅時間啦，亦都係喺82分鐘咧，我哋見到一個久違咗嘅球員啦，就係馬天尼斯。馬天尼斯咧就喺今年嘅2月嘅時候咧，就係對住水晶宮嘅時候咧就受傷。咁今日亦都係對住水晶宮嘅情況底下復出，咁啊別具意義啦，真係咁所以全場係報晒掌聲同埋一路唱 Argentina 咁樣咁啊。歡迎佢翻到嚟啦嚇，咁啊呢個好事嚟嘅，因為賽後亦都係班奴接受訪問啦，就話始終馬天尼斯亦都係好偉大嘅球員啦，亦都可以幫到球隊啦，可以多啲嘅後防嘅球員嘅選擇啦咁樣，佢翻嚟都係對佢自己都係一個好重要有嘅意義啦，可以同我哋一齊踢波咁樣，咁啊講得好好嘅嚇，亦都係好正面，亦都係能夠翻嚟，亦都喺水晶宮呢個對手，佢哋嗰場波掟低我哋。而家我哋喺水晶宮呢場波 Licha 強勢翻嚟咁希望佢健健康康繼續為球隊提供多啲嘅選擇，因為有時都要俾阿 Lusso 有啲競爭㗎嘛，係咪先？同埋如果若羅呢排嗰個信心唔夠嘅情況底下，馬沙拉亦都可以頂佢嘅位，甚至希雲都可以頂佢嘅位，咁希望若羅啦另幾場波，俾阿曼治鼓勵，俾其他隊友鼓勵，可以有翻個信心翻嚟啦不至於即係咁樣一路沉落去，或者係繼續犯錯就唔好啦，係咪先？我哋都唔想見到嘅。咁所以賽後又 cap 咗呢啲圖啦，嗱呢個就係啦，咁啊當時若羅同埋成班包括曼治係去我哋嘅作客球迷區咧。係即係叫做拍手掌，即係多謝我哋遠道而嚟啦咁樣。咁啊，佢當時就笠住個頭嘅，唔想見人咁樣嘅。咁但係曼治行埋去同佢講：喂，唔好咁啦，咁樣俾信心咁啊，雖然你犯錯，但係我哋幫你贏翻嚟。你輸一球唔緊要，我哋入夠2球，攞翻3分，攞翻上去曼徹斯特咁呢個都係。曼治啦，好有 class 嘅一個表現啦咁即係都係好有經驗嘅球員啦相對其他嘅球員，即係佢踢英超嘅經驗一定係多過好多其他球員噶啦。咁好多都係初嚟報到，但係曼治都踢咗好多年啦喺英超，係咪 ？OK，咁另外都頭先講嗰個12碼啦咁其實就 Athletic 亦都係即刻做咗個報導，亦都係講翻俾大家聽點解嘅。咁即刻碌翻落去先。咁其實就呢度咁其實就在於係水晶宮今次係叫做係受惠於一個條例嘅改變嘅咁其實就係呢個嘅IFAB International Football Association Board 就講就係話針對住馬體會當時提出嘅一個嘅一個事件因為阿華利斯嗰球波踢咗2腳。而令到佢哋搞唔掂皇馬嗰場波咧咁亦都係提出咗一個嘅即係抗議啦咁最終咧其實就後尾就改例咁就容許可以 retake 就反而唔係將個波交俾對方嘅球隊，即係如果今日如果冇 retake 嘅話咧，就會係我哋嘅自由球嘅。就12碼就係唔入噶啦，咁點知而家就叫做可以叫做 retake 咁所以都好大隻字寫住就話，喂係 accidental double kick 即係一個好意外嘅 double hit 或者 double kick 咁所以導致到佢可以 retake
呢個就係嗰條咁嘅例啦嚇，咁大家都可以，如果有興趣嘅都可以上網睇翻啊，即係國際足協就呢個第14條嚇，第14條啊，咁有啲嘅改動嚇，咁修改法例啊，修改呢個嘅12碼射兩腳嘅法例，OK。咁另外其實亦都睇下 Athletic 啦，咁我都會望下啲 number 嘅。咁其實今日嚟講咧，曼聯個 expected goal 咧係只係1.25嘅啫，咁其實都係嚟自兩個嘅罰球啦，係咪？咁對方其實亦都好多個機會1.97嘅，咁包括好多嘅單刀啊、射尾啊，馬迪達後尾下半場亦都有一球波應該要入嘅喺禁區頂，點知射得上觀眾席嗰度射高咗，嗰球波如果射咧輸緊嘅，同埋和頓嗰球亦都係。如果射兩邊歪啲，亦都係輸緊嘅。所以佢哋嗰個1.97就嚟自嗰幾個機會啦。我哋其實就唔多嘅，好多都係遠射啦。卡斯米路射過啦，跟住亦都係班奴都試過啦，不過唔成功啦。所以你見到其實shot on target係有嘅，咁但係嗰啲都係比較軟弱無力嗰啲啦嚇。咁樣所以其實你見到雖然個 number 好6。咁但係其實都係1.25或者佢唔會稱到好高嘅 expect 高嗰個 number 唔高嘅嚇，咁所以就係啦，控球啊大家差唔多啊，都係幾多中場嘅破壞出現嘅嚇，咁樣所以都幾多 foul，而我哋嗰兩個黃牌有啲攞得無謂嘅，咁包括就安保冇掉波啦，不滿嗰球，喂明明係我哋界外球咁啊，佢好嬲咁啊，將個波一嘢掟落地下啊嘛，即刻黃牌啦，咁亦都係蘇爾亦都有個技術犯規啦，咁所以攞咗2張黃牌嚇。OK，咁大致上今日就總結咗呢場波啦，咁亦都係兩個嚟自自由球嘅，咁所以其實咧，Athletic 亦都有一段嘅文字就講，即係曼聯而家都似乎開始可以有啲嘅攞到分嘅一個模式啦嚇。阿仙奴有角球，我哋亦都有啲自由球嘅一啲諗法，咁今日有2球都係嚟自自由球嘅入波啦，係咪先？咁所以都。希望亦都陸續有嚟啦，同埋亦都係可以揾到啲套路，當即係中間運唔到啲波上去，或者逆位叫做咩分，即係分順唔到啊嘅情況底下，亦都可能阿麥突然間啞火，突然間扣入中間射唔到波嗰啲，或者安保冇淨係得一條友爆，唔能夠再爆埋入去攞到分嘅情況，或者冇石斯高冇古亞咁點咧？咁唯有就自由球咯嚇，咁所以自由球都幫到我哋今日都可以叫攞翻呢場嘅寶貴3分。愛華頓嗰場真係鋥幾都鋥唔入啦，因為神咁早即係打多個就反而唔識打，今日反而就即係11個打11個咁啊，揾到一啲嘅機會嚇，咁啊可以攞翻3分。咁所以都係好似我賽前講啦，即係當上場愛華頓諗住食硬。點知人哋破數據贏翻你，10幾年冇贏過你，點知奧脫福贏咗你？當水晶宮係而家如日方中喺聯賽榜嘅前列嘅情況底下，我哋亦作客亦都可以攞到3分。咁所以有陣時都係曼聯嘅嘢真係幾唔係你能夠估到嘅嚇。咁但係唔能夠估到，但係我哋都要俾信心啦。即係上場打得咁差，今日大家都要俾即係叫。打多2拳肉緊啦！你見到阿約羅都係啦，即係幾唔開心啦。佢嘅唔開心其實反映到佢亦都好 care 自己嘅表現，同埋 care 自己嘅表現，導致影響到隊波佢嗰種嘅唔開心。咁呢樣我係完全 feel 到嘅。咁所以其實隊友嘅支持都相當重要。所以我諗大家都係嘅，作為香港人，亦都係呢段時間，希望都係好似我哋支持約羅咁樣啦。希望喺一個咁嘅低谷嘅情況，我哋可以互相守望。隊友之間嘅支持係非常之緊要，球迷嘅支持亦都相當緊要，所以其實佢哋行埋嚟，我哋都不斷拍手，我諗都拍咗接近成5分幾鐘，佢哋都仍然留守喺我哋面前，我哋一路唱歌俾佢哋聽，亦都有好多球迷或者好多嘅球員，亦都係同我哋好多互動，即係拍手啊，甚至直情行埋嚟，即係同我哋揮手啊，都係即係俾啲。即係尤其是大樂字啦，大家都知啦嚇，咁嗰啲揮拳啊嗰啲啦嚇，咁亦都係曼字，亦都係俾咗個好好鼓勵，俾咗隊友約羅，咁希望大家亦都係啦，互相去支持大家，咁互相守望啦嚇，呢個最緊要噶啦，冇人幫到我哋噶啦，要靠我哋自己自發，我哋互相幫助嚇，咁希望有乜嘢呢段時間見到好多朋友出嚟啦嚇，無論係海外或者係香港本土嘅朋友，亦都好多嘅互相支持，咁亦都係今日。喺英國呢邊亦都係啦，有幾間嘅餐廳亦都做咗一啲義賣啦，咁亦都款項會
即係捐去大埔嘅浸信會嚇，咁浸信會會直接就將個款項亦都係即係惠澤翻即係啲災民咁樣。希望大家繼續互相守望啦，互相祈禱啦嚇。咁啊，下次節目時間同大家再傾啦嚇。咁啊，亦都係我會上去噶啦，亦都係我會繼續繼續睇波。咁希望咧繼續我能夠延續翻嗱，作客咧暫時100%啦。咁希望主場咧都希望我上去睇咧都有贏嘅情況。咁希望同大家繼續見證曼聯一路踢得好啲啦嚇。咁啊，希望一路計仔上樓梯，爬上啲啊！咁啊，當然啦，好多朋友講你唔好咁講咁大希望啊，唔好咁大聲啊，越大聲一陣間又攞唔到分啊！唔緊要嘅，我哋明嘅，攞到未開心咯，攞唔到未繼續支持咯，係咁噶啦。而家英超係咪咁而家好早啫，13輪啫，咁啊希望往後嘅日子啊，咁啊聖誕呢個12月同我哋追翻啲分，好嘛？好啦，下次節目時間再見，拜拜，記住 CLSS 啊！